今日開乜溝啫？今日復卓啊，開翻呢隻大話西遊，咁樣就之前都開過盒噶。咁呢隻大話西遊就封面好靚啦，個盒一邊係至尊寶，一邊係孫悟空，上面有個 shelf 嘅貼紙，就係卡星出版嘅一個卡嚟嘅。唔知之前出過啲咩卡嘅，就開之前大家記得 like、subscribe 同埋 share 我哋嘅 YouTube channel、Facebook 同 IG 啦。所以一盒咧會有8包卡，仲會有一張落啦。咁佢個卡嗰個 cat 都幾大嘅，其實咁可以喺呢個網上面睇翻佢個 cat 啦。喺厚嗰啲擺最尾啊。好，就咁啦。咁佢大陸包裝嗰啲卡咧就通常難開啲，我自己覺得。咁我用索性唔用力扯佢，扯爆啲卡。豬八戒今次就中到啊，白卡嚟嘅呢個，跟後有張 3D 卡就係呢個牛魔王嗰個妹啊嘅 3D 卡，後邊白骨精 foil， 跟住哇正，指下先知白卡，咁佢一盒會有2隻白卡，咁有一隻就係呢個樣，一隻就係呢個樣，又係白骨精，後邊有一隻咧 foil 定係咩卡嚟嘅，厚身少少，同埋全圖咯，咁就冇一啲字啊咁樣喺度嘅，有張周星馳嘅 foil 黃鼠狼精。又白骨精，咁我懷疑佢後邊3張可能都一樣，果然第2張已經一樣啦。之後呢張 foil 唔同，後邊都係黃鼠狼精白卡。之後張大話西遊唔知咩卡嚟嘅呢隻，都幾靚嘅。不過蔡少芬牛夫人 foil， 之後有張吳孟達白卡，又有朱茵啊。咁後邊3張都一樣咯，我估佢。好，繼續，果然之後有張莫文蔚 foil， 又係吳孟達藍潔瑛啦。後邊有張全圖吳孟達，後邊一張係限號嚟喎，應該睇埋後邊先。九星睇下先，朱茵限5，呢張係超好啊！限5朱茵，我以為呢個係嗰啲 parallel 名，原來係佢嘅拼音嚟，試下先知。哇，超正呢張，即刻入咗先。哇，呢張真係不得了，限5朱茵。咁呢個就厚卡啦，呢啲咩精嚟嘅啫，白卡。之後有張換領卡，唐真嘅 foil 啦。後邊有藍潔瑛嘅一張 book 嚟，但係我真係唔知 book 嚟攞嚟做乜鬼嘢，為咗咩而做到咁樣唔明。之後有張山羊精，上次都開過，仲有最後一包，咁快啦咩？最後一包超厚，我懷疑呢張都係嗰啲菲林嚟嘅啫，應該係啦。好。睇大一啲啦，又係山羊精Only You， 後邊啱啱開咗把寶劍嘅一個至尊寶全圖，後邊完全睇唔到係咩 theme， 咁樣都唔會睇到，我覺得。咁佢咯，開嚟睇下，完全唔知係咩嘅 theme。深藍奶茶啦，白卡先，白卡每包1張啦，應該有8張，係咯，有羅家英啦，有呢個唔知咩精啦，藍潔瑛、朱茵2張，白骨精2張，仲有豬八戒，跟住後另一隻白卡，咁個山羊精啦2張，九精阿爾當家吳孟達2張，黃鼠狼又2張，朱茵，跟住然後就我都唔知叫咩呢隻，咁啊至尊寶開劍啦，阿爾當家。同埋沙珍2張至尊寶一提子，2張呢個同一張嘅 design 嘅卡啦，後邊係好靚嘅呢隻 3D 就係牛魔王個妹 foil， 羅家英同莫文蔚啦，蔡少芬啦，羅家英2張同一個造型嚟嘅至尊寶同埋白骨精，之後 book 咧就有張藍潔瑛啦，同埋一張菲林卡，又係唔知邊度嘅菲林卡，最後限5嘅朱茵。不得了，3獲5，咁樣就係寫住大話西遊咯，真係不得了啊！呢張超靚，最重要係朱茵。好，咁樣今次介紹咁多，今次真係贏咗，下次又再同大家介紹其他好嘢，係咁先，拜拜。